條村啲人講啊，講你新抱依樣嗰樣，咁你條村嘅人冇俾錢俾你醫啊，真係搞撚笑啊你！你咁多機架連個新抱趕走埋啊！你係成家人欠揸兜啊你，淨係聽人講，人哋唔識打滴滴㗎，打滴滴翻嚟咪有唔同嘅車咯，真係啊！係咁啦，拜拜。我個新抱如果佢唔出位，佢冇可能有咁多錢。我個新抱係三觀不正咯，你哋仲喺度用我個仔8年後就出來咯，佢捱下都可以噶，其實上使唔使咁姣咯？你講開倒數第一咪？可以問一句嘛，阿姐姐啊，你話你新抱三觀不正，佢做乜要打3份工咁辛苦啫？其實你係佢奶奶，佢係你新抱，大家打開嚟講啦，問佢係咪出邊有人，或者直接講咯，冇乜嘢唔講得噶。而家你哋一家靠佢嘅，又要養仔女，何必要估下呢？你未讀證實輪呢，就話人哋三觀不正。佢打工可以知，但係依家係佢唔係打工。佢而家咪做？你頭先話打3份工，姐姐。佢嘅意思係點樣咧？佢嘅意思係咪佢打工可以，但係唔可以咁姣？係咪咁嘅意思？係打工係可以，之但係阿姐姐佢點樣姣咧？你可唔可以簡單啲講佢點樣姣，令你覺得佢姣咧？你可唔可以講下？喂，如果佢真係俾人哋搞咗嘅，我都唔知點同我個仔交代。唔係啊，你唔使問噶，你自己親自問個新抱咪就係咯。如果真係搞咁，佢又點啦？佢認佢答咗你，你會點啊？如果係話出去打工嘅，邊度有可能話識得咁多男人咧？唔好理呢啲嘢，呢啲全部都係你想象嘅。如果佢係以打工嘅名義去識其他男人。唔係你，如果你想知道個我查下俾我講下。你講。如果我係邊度有咁多錢？阿姨，你講。阿姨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我係你個新抱，我絕對會找咗。你咁懷疑？你懷疑乜嘢啊？你隻仔又去食皇家飯，依家你隻新抱撐住你頭家，你老公又中風，你嘅錢喺邊度嚟㗎？你隻新抱唔俾錢你去食乜嘢？食西北風你都冇得食，話你知啊？咁懷疑啊？係好啦，我講埋呢句我都走啦。阿姨，其實你自己好自為之啊！你家陣你個家庭，你新抱其實係你貴人嚟嘅。如果你一搞散咗我個新抱，我直播間阿姨。你搞走咗個新抱啊！我睇你啊，真係瀨嘢啊！阿姨，你要唔要連翻上嚟？阿姨，姨啊，要你新抱醫啊！你唔可以有其他辦法噶嘛？唔可以話用呢種個辦法啦。咩啊？阿姨，點用其他辦法啊？你想用咩辦法啊？你出去啊？你又唔去做嘢？你隻新抱俾幾萬蚊你仲話人哋去校翻嚟，人哋即使校翻嚟啊，俾住你啊，你都好啦，校都校唔翻嚟，俾唔到你，你老公醫都冇得醫啊！呢啲校翻嚟嘅錢我唔稀罕啊！如果係話正正經經打工嘅話就可以。咁你咁把炮嘅情況底下，你等你個新抱攞錢翻嚟嘅時候，你就話我唔要你啲臭錢，我要自己出啊嘛。咁你做乜嘢要攞人哋啲錢去醫你老公咧？你自己去醫啊嘛，咁鳩犀利。我寧願佢多打幾份工啊！你都癲嘅，點解要人哋多打幾份工啊？你自己出去打工醫你老公。點解要人哋去打幾份工？我想問下你。仲有我想問下，即係你唔介意講一下你個仔係因為咩事入去都話打交咯，打醫車，打交咯，撩事鬥非啦。打交啊，撩事鬥非啊！你講幾句啊？佢出軌佢就對唔住我個仔。點對唔住你個仔啊？你個仔都去踩醫車咯。幾句，你講啊，完就落去。阿姨，係你個仔先對唔住你新抱。因為你個仔撩事鬥非抌低你新抱同個仔10幾年，你新抱當初冇走，已經都算幾好啦，好有仁至義盡噶啦。你而家有疑神疑鬼，撩事鬥非坐10幾年啊，咁唔係好犀利。你真係認為你新抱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嘅，你乾脆你就講咯。我覺得咁樣俾你新抱嚟講係個解脫咯。佢起碼有個藉口走離開你頭家。如果我係你新抱，早都走啦。你隻仔咁，邊個要你啊？邊個守得到啊？10幾年喎，
等咩？攞咩嚟等啊？嗱佢可以多打幾份工嘅。其實你去嗱，我哋講白啲嚟講你又唔打，打幾份工成日嗱，叫人我講白啲打幾份工嚟講，，阿姨，你個新抱固然之係翻外家姐都可以啊，點解點解要人哋翻個家姐啊？阿姨，你咪嘈住啦，咁多聲氣嘅你啊！你一個過嚟啊點解一定要出軌呢？我話你個新抱固然之係有錯，但係你奶念下人哋攞錢翻嚟醫住你，撐住你成頭家，撐住你個老嘢啊！唔係你食屎都唔得掂啊！食同你屎都冇得食啊講，佢！咪就係啦，佢出軌食風啊你，呢啲食西北風啊你唔係，仲好咦你意上嚟講你新抱點你三點觀唔點？正啊！你先係三觀正。啦，我講埋呢個落去啦。我落去咧。阿姐姐啊，同個新抱開心見誠講啊，唔好疑神疑鬼啊！大家係啊，大家你覺得開心見誠你隻新抱出軌嘅話，你咪直接問佢咯。係啊你話我見到你，我見到你喺榕樹我同頭。三觀唔正，唔係，你要有證據先得噶嘛。你冇證據，同埋你要開心見誠講，究竟我聽人咁講，係勾三搭四整嚟嘅，人哋冇錢，你又話叫人哋去打幾份工，你乜你唔識你自己去打幾份工㗎？唔係點解要人哋去打幾份工啫？唔好，你唔係呢個醫可能想唔通。阿姨，其實最容易解決嘅方法就同你個新抱開心見誠講。我唔話你乜嘢，但係你做人咧用眼睇嘅，唔好用耳聽。人哋講嘅嘢。我幾十歲啦，我打咩工？唔係叫你打工啊，你係咪聽唔到你講？你唔打工你就冇出聲啦！你隻新抱攞錢翻嚟俾你，你仲喺度嘰嘰係吉吉。你屋企好有錢啊？唔係我講埋呢個落去啦，阿姐姐啊，你咧唔好聽人講，唔好淨係用隻耳去做人。你睇你新抱打3份工，邊有能力，邊有氣力仲去勾搭其他人啦？阿姨，你將心比己，你都係女人嚟㗎，打3份工唔攰嘅，翻嚟又湊仔。佢係話打2份工，只係打2份工，冇可能有咁多錢嘅，你估佢鐵打㗎？好難講。唉，我話阿姨，但係如果真係唔乾淨嘅錢，係肯定唔要嘅。我等你新抱慘。呢啲阿姨冇咩大招得過咗，啊？ 100個得過咗啊！有冇人啊？我就問你，而家呢個社會咯，我話俾你知。呢個社會100個人最多得幾個咋？你小心你新抱啊，同你個仔啊單方面提出離婚啊，嚟緊嘅啊，100%嚟到嘅，咁多機夾啊，真係啊！仲快喎，嗰隻仲快啊，幾個月就得㗎啦。我真係好睇唔過眼，點解女人有啲錢就話勾三搭四啊？女人冇能力揾錢㗎，真係啊！其實呢個醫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講埋呢句，我落麥，輝哥，等下先。你連你自己係一個女人，你都咁睇唔起女人啊！話女人揾翻嚟啲錢唔乾淨啊！你真係冇做女人啊！你我落咪啦。誒唔使講啊，姨你唔使講啊，你講 bad 嘅路你知道啲，佢本來捱到1年半載走嘅，都唔等嘅。阿姨啊，走得㗎啦，唔使叫佢走。姨，仙姐姐，係你講。嘅一個老公攤閪咗，自己冇工作，又要湊孫翻學，反正我就唔你仲想想係閪得閒坐榕樹頭聽金心我咪出軌？你咪食屎食飽飯等屎屙啊！真係咁閪清閒嘅，呢個仔啊！如果俾我早突發聲啦，唔係睇住2個仔喺瞓上。喂，阿姨，死係打交坐11年咩回事啊？呢個阿姨佢都冇心機啊！你聽唔聽到佢冇神冇氣啊？唉，拉柴啦！呢個新抱真係講真啊，真係其實佢出邊有嘅，我都係正常嘅。咁你覺得你哋覺得咧？你哋覺得咧咁樣？我覺得情有可原咯，呢啲叫做情有可原咯。阿姨啊，如果姨死咗啦！你都唔好意思自己走啦。咁就算你2個老嘢，你等到8年之後，咁你個仔先出嚟，你個仔冇嘢做，到時候點算？你捱唔捱得到8年？咁8年之中，你突然之間，你哋是但一個釘咗雞咧，啱唔啱啊？最起碼呢個女人你可以利用啊，大佬啊！我建議你咧就唔好去拆嚟拆去啦，到時候同你個仔唔啱嘅，佢都幫你做咗9年嘅牛，11年嘅牛啊，大佬係咪啊？咁佢勾佬係為咗乜嘢啫？勾佬係為咗乜嘢啊？
你話佢個仔啊，可以打交打到坐11年嘅，你話佢肯定係大鑊嘅，我話俾你知，絕對係好大鑊噶啦。佢就覺得佢個仔真係仲好巴閉咁，仲叫人哋個新抱等，仲有8年等佢出嚟。屌你老屎！你仲唔講啲陰毒嘅話？阿姨你仲唔有冇8年嘅命啊？我可能咧，佢個心裏邊好唔舒服。點解啲人去諗住話啊？點解你個心態咁樣嘅咧？你咁變態嘅咧？你點咧？呢個直播間嘅人，咁你要用大即係點講咧？大環境去講先得噶，係嘛？唉，阿小圓姐姐，等我講兩句啊！你講啊我又上嚟啦，真係煩到死啊！嗰個阿姨啊，其實而家咁樣佢嗰個咁嘅老人家應該同個新抱守望相助先係噶，頂佢個肺！佢過唔到佢自己個關啊！一有三姑六婆咧，佢又驚住個新抱出軌。咁哎呀，個新抱出軌咁可以點啊？個個都係為咗錢，個個都係為咗兩餐嘅啫。但係佢為咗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佢做生做死，佢係去搲咗3萬蚊翻去醫你喎，最起碼就係咯。佢個心係為咗呢頭家噶，如果唔係人哋一早着草走咗啦。3萬蚊啊，就算佢唔乾淨啊，我覺得佢都係乾淨嘅。喺你唔能夠全世界都可以講佢，但係唯獨你唔可以。咪就係咯。得益嗰個係佢嚟喎。其實講真嘅，佢仲有真正佢老公係攤喺度，又要做手術，又要錢，佢邊有心機去管佢新抱有冇出軌啫？其實佢唔稀罕，佢話寧願佢打多幾份工。屌啦，丁佢咁高尚，佢自己出去打工，撐起成頭家嘛，要個新抱嚟做乜鬼啫咁？佢話佢要打多幾份工，你真係唔得，自己出去打咯。阿姨仲上唔上嚟嘅啫？我點知佢咁冇連上嚟，我就連下一個啦。我講一下，我覺得嗰個阿姨應該係有精神分裂症。你睇佢講嘢死氣沉沉咁樣，好似就已經抑鬱咗噶啦。跟住咧，你睇佢啦，嗬，即係人哋個新抱去打份佢又話人哋唔去搵錢，人哋叫人哋搵幾份工，打幾份工搵咁多錢翻嚟，又話人哋啲錢唔乾淨。做咩咁自卑啫？女人點解搵唔到錢啫？其實唔係話佢個新抱做得啱，但係唔係佢覺得佢冇理由無啦啦，佢打2份工，佢又唔係好高能力。呢啲錢已經攞晒翻嚟啦，點解突然之間可以搲到咁多錢嘅？唔識得去外家借噶，唔識得去籌噶，唔識得去打多幾份工噶，佢就係咁講啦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嗰個阿姨即係好大問題。假如我係新抱嘅話，頭先嗰個哥哥仔上嚟啦，哥哥你要唔要連麥啊？